我今日係搭麗星郵輪嘅領航星號，我哋會出發去越南。好難得有一架咁大型嘅郵輪咧，再停泊響香港啊！今次有得搭，我都覺得係幾開心嘅。咁大家繼續睇埋落去我呢幾日嘅行程啦。今次我哋搭嘅咧係麗星郵輪推出嘅第3架郵輪領航星號，自6月開始就以尖沙咀海運碼頭為母港。佢總噸數係77,441噸，載客量係1940名。而我今次咧就參加咗佢哋5日4夜越南峴港同埋下龍灣嘅行程。但係我必須要講返，我本身咧係 join 咗佢哋嘅6日5夜日本沖繩同石垣島之旅。但係因為打風嘅關係，佢哋就改咗航線去越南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打風嘅時候郵輪行程安排係點樣，又或者想了解多啲關於領航星號嘅資料，又或者想知道我呢5日4夜玩咗啲咩，做咗啲咩，就要繼續睇埋落去啦。由於架船係停喺海運碼頭，所以我哋登船嘅時候都係要經過海港城嘅。我嗰日係喺 last call 前半個鐘先至到達，所以人流都唔算話好多，但係我就唔建議咁遲先到達啦。而船公司將 check in 手續分咗上下2層，上面呢一層就係海景房同內艙房，下面嗰層就係露台房。正係因為佢做咗分流，所以條隊都唔算長，唔使5分鐘就已經排到啦。不過其實我啱啱係去錯咗地方，我係露台房，所以我要落一層 check in。喺呢個位置佢會俾埋張印有你個名嘅房卡你，咁你就需要拎住去登船同埋做出境手續嘅。過完香港海關之後就可以直接登船噶啦。登船啦，好開心啊！啲 crew 都好熱情咁樣迎接大家。哎呀，呢條咁嘅斜路真係攞命啦，太好啦！有人幫我拉。我發覺呢度啲房係仲執緊嘅，即係你見到前面係有人仲執緊房嘅。點解會咁嘅咧？同埋 caution， 我入到嚟呢一層甲板我 feel 到佢係舊式嘅房型嚟嘅，即係舊式嘅郵輪。雖然佢翻新咗，呢間好似就係我間房喎，正在清潔客房。等陣先，咩叫正在清潔客房？我一上到船諗住翻房擺低行李，結果見到房間正在清潔中。呢個係我上船之後第一個遇到嘅問題啊！唔知咩意思喎？OK。Room tour，哇，好靚啊，好大個露台啊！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首先一入到嚟呢度就有一塊鏡 ，Hello， 肥 ，Hello。咁之後就有2張嘅細床拼埋一齊變成一張大床，而呢度都係有鏡嘅。咁就會有個 sofa 嘅區域啦，有台凳，咁就可以俾我做嘢啦。咁呢度就有一個水吧嘅區域。咁呢個就係應該係個雪櫃啦，雪櫃入面嘅嘢飲我本身仲諗住話雪櫃入面嘅嘢飲應該要自費，結果雪櫃入面係冇嘢飲噶，唔緊要。咁就有個電視機啦，但係我覺得我今趟都未必會用到佢噶啦。跟住就係最期待嘅露台，哇，好濕啊！因為啱啱落完雨嘅關係呢個露台係好濕噶，啲凳都濕晒。不過個露台幾大，我幾中意。個露台都幾寬闊嘅，可以坐到2-3個人都冇問題。咁我有預感，我嚟緊呢幾日都會坐下個露台嗰度剪片嘅。成間房淨係得電視機下面有插頭位嘅啫，所以如果要工作嘅話就有少少麻煩啦。到廁所啦，3、2、1。OK， 佢係一個幾精緻嘅廁所，即係乜都有齊晒，有俾埋毛巾啦，然之後有個垃圾桶喺呢度。但係唯一一個我唔太中意嘅就係佢係浴簾，因為佢會彈到周圍都係水。佢又俾埋梘液同埋洗頭水，不過我有自己帶自己嘅，所以我唔驚。睇埋個衣櫃先，睇下有冇衣架，因為我嚟緊係會洗衫嘅。咁如果冇衣架就 GG 啦。
OK，第一行係救生衣啦、夾萬啦，我唔係好清楚呢個係咩嚟嘅。之後呢，好多衣架，掂晒。仲有浴袍添喎。唔錯。我揾到一個好搞笑嘅嘢，就係佢嘅風筒呢並唔係喺廁所入面㗎，竟然係喺 sofa 呢一度。佢嘅風筒竟然係喺呢度喎，搞笑喎！試下個風力先。OK，哇，幾好風力喎，唔錯。同埋大家記住要帶轉插啊，因為香港嘅插頭係插唔到㗎。呢條片係想表示咧，開咗船之後架船係超搖啊，搖到個電視機都猛烈搖晃啊！可能真係因為啱啱打完10號風嘅關係呢，啲浪都好大，全部都係白頭浪。跟住我就睇天氣報告啦，就話原來海中間呢係打緊6號風㗎。你睇下啲浪大到，大風到我係完全唔夠膽出露台啊！不過都係要揾嘢食嘅，所以呢就去咗食飯啦。船上面係有3間免費嘅餐廳嘅，咁我哋第一日嘅 lunch 呢就揀咗食麗都自助餐廳，佢位於船嘅12樓。呢間餐廳整體嘅面積係算大嘅，但係位同位之間呢係比較窄，有啲位係需要側身，甚至係叫其他食客移一移張凳先至可以通過。但係呢間餐廳主打一個乜都有得食，如果一家大細一齊嚟食嘅話就幾好嘅，因為小朋友都中意食自助餐嘅。但係食物質素呢，就主打一個填飽你個胃。入面呢都有一個迷你咖啡位嘅，如果想飲啲高質素啲嘅咖啡呢，就要自費啦。佢隔離有啲就咁撳嘅，我飲過啲算啦。食完飯就帶大家參觀一下呢一艘船啦。呢度就係嗰個主泳池啦，但係呢，因為今日落雨嘅關係，佢閂咗。因為打風嘅關係，真係好多嘢都冇開啊！咁我都明白嘅，但係作為旅客嘅話，就真係有啲失望啦。俾大家睇下 outdoor 嘅位置啦，係咁樣噶。見到嗰度有上滑梯啊！我相信咧嚟緊幾日應該都有機會去上一上嘅。之後嘅旅程咧，天氣都好翻，所以佢都開放翻啲水上活動。咁我覺得深藍色好玩過淺藍色嘅，如果大家想玩嘅話。咁呢個係戶外嘅雪糕吧，都係冇開嘅。我諗都係因為打風所以唔開啦。呢度就係 gym room， 我覺得基本器材都充足嘅，但係跑步機全部都唔開。直到之後天氣好翻咧，先至開翻。咁我都有去跑一跑嘅。Gym room 隔離咧就有水療中心，可以俾大家去做 SPA 嘅。而 SPA 嘅隔離咧就有髮廊啦。好搞笑地，真係有人剪緊頭髮㗎。我本身以為會冇咯。之後就到極限娛樂館啦，咁就係小朋友放電嘅好地方，有好多街機同埋嘅公仔機等等。參觀完架船就係時候要去睇 show 啦。我覺得搭郵輪其中一樣必做嘅嘢呢，就係睇 show 啊！呢個 show 係好好睇㗎，我全程都戥表演者緊張，因為我覺得架船好浪啦，然之後佢哋做啲咁高難度嘅動作呢，係有個心驚膽戰嘅感覺。跟住就俾我講中咗啦，因為架船實在太搖啦，下一場嘅表演呢係 cancel 咗㗎，所以大家都轉戰去隔離嘅吧嗰度跳舞同埋聽 band performance。而本身要出 show 嘅表演者呢，都過咗嚟跳舞啊，所以呢個場面係勁熱鬧、勁開心，氣氛超好啊！呢個 area 都係我之後每晚都會 stay 嘅地方。有時呢度會有 workshop 教整小手作，有時呢就可以開放俾大家唱卡拉 OK。不過呢啲設施呢都係大概1點半就閂㗎啦，咁就要返去瞓覺咯。睇完 show 之後，我哋就去咗船上第2間免費嘅餐廳北極星嗰度用餐啊。menu 係固定嘅，每日可以喺郵輪網頁嗰度睇。呢個係可以無限 refill 㗎，食完一碟之後呢，佢就會想食可以上多一碟，菜都係我哋上咗2碟，湯都係攞多咗1碗。呢個就係咕嚕雞啦。係啊，呢個先係咕嚕雞。哇！正啊正啊，我想食嗰個啊！呢度嘅職員都非常之友善啊，食飽就返去瞓啦。瞓醒就嚟到第2日啦，介紹下5樓嘅中庭大堂，呢度每朝都有拉筋班嘅，同埋有好多無間斷嘅活動喺呢一度舉行嘅，即係例如呢一個紮染工作坊啦。有一日呢，我就喺呢度參加咗織手繩嘅工作坊啊。不過呢啲工作坊嘅 target 主要都係小朋友啊，等啲家長可以掉個細路仔過嚟1個鐘咁啊，可以自己放鬆下。而導師全程都係以普通話嚟教學為主嘅，
但係我麻麻地推介呢個瘦繩班，因為見到在場嘅小朋友幾乎有90%都係積唔到出嚟㗎。呢啲 workshop 同埋活動呢，大部分都係免費㗎，可以喺郵輪個網嗰度睇返。第二日朝早我去咗5樓中餐嗰度食早餐，佢嘅早餐都係自助形式嘅，有中式嘅包點啦、炒麵等等。食飽返到房呢，就見到我嘅清潔哥哥用毛巾幫我整緊一隻公仔出嚟啊！呢個真係超 surprise， 我冇諗過上船呢都會有毛巾公仔嘅。如果大家都想要嘅話呢，可以試下俾 tips 佢哋，但係我唔保證一定會有。呢個就係完成品啊！佢值得一個幾秒嘅大頭。我哋而家等緊落地，咁咧我哋就響船嘅7樓，大家都等緊，因為咧船公司會安排報咗團嘅旅客先落車落船，然之後先至到我哋，所以你估會等幾耐？個半鐘，因為咧佢預咗個半鐘俾人上船啊嘛，嗰陣時。因為打風嘅關係，我哋架船係遲咗1個半鐘先到港口。原本我哋話4點半埋站，4點半已經停咗船啦，而家幾點？6點。2個鐘，我哋等咗2個鐘，然之後我個頭好痛。唔係重點係咩？我哋而家準備搭呢一架出去。係10位有10位。落船嘅安排做得幾混亂㗎，所以大家要有定心理準備。呢個係勁似嗰啲嘟嘟車嗰啲 friend。我哋而家體驗緊嘅就係，而家係越南時間嘅6點，但係我哋都仲喺港口。但係我哋越南時間嘅10點呢，就要上返船啦。所以成件事係我哋只係得4個鐘喺峴港呢一度，我都唔可以叫做旅遊啦。喺峴港呢度兜一個圈咯，得唔到1個圈，1個圈唔得啊！唔得啊！唔得啊！所以我哋本身嘅計劃其實已經全部臨時取消晒，改到得返係淨係落地食餐飯。我哋終於成功上到車啦！我個頭好痛啊，等咗2個鐘啦。好在意要落地玩嘅朋友仔就要注意啦，因為每一個港口停靠嘅時間都唔同嘅，有啲長啲，有啲短啲。我哋今次落地一搭車出市區之後呢，就已經天黑啦。我哋今次4個人自己上網包車玩，咁個行程就會比較彈性啲啦。今日我哋嚟呢度食海鮮啊，超多人喎！呢一度呢係呢一間餐廳係我哋呢一條街見過最多人嘅餐廳啊！咁其實我哋一落地呢，就即刻坐車去食飯啦。今次揀嘅呢，就係海鮮大餐啊！佢所有海鮮都係即刻捉即刻煮，超級新鮮，同埋每一隻都超大隻，可以俾自己揀嘅。呢間真係俾你實現海鮮自由啊！我哋4個人嗌咗東風螺蜆、蝦、瀨尿蝦、蟹、魷魚、炒飯、椰青、生果、啤酒、汽水。咁大隻㗎，而家我唔客氣啦。超多膏啊，好正啊！啱啱嚟咗一碟椒鹽瀨尿蝦，呢個又係一隻手掌咁大啊，超大隻。攞起嘅俾大家睇下。嚟呢啲東南亞地方，其實係預咗會喺街邊一啲冇冷氣嘅地方食飯，所以最緊要係咩呢？係風扇仔啊！尷尬。我哋最後咧食咗500萬，食飽就要把握時間去其他地方玩啦。去到一個國家去旅行，我都好中意行佢哋嘅超級市場。咁今日咧都唔例外嘅，我去咗佢哋嘅呢個超級市場啦。Thank you。呢度啲腰果好出名啊 ，nuts 果仁嗰啲都好出名啊，攞翻盒翻香港先。好靚啊！啲芒果乾係玫瑰型噶。好啦，睇下公價 Haribo 要幾多錢啦？39,000，1萬就等於3蚊。39,000即係3、4、1、12， 11個幾哦，真係公價喎！我見到一樣幾恐怖嘅嘢，大家準備好未？3、2、1，
見唔見到啊？係大黃蜂啊！大黃蜂釀酒啊！同埋你睇下呢啲咩嚟㗎？一堆睇唔明係咩嚟啊！好驚恐，好驚恐啊！好驚恐啊！如果想要嘅話咧，就喺下面留言啦，我就會揀一個送出去。睇埋佢哋有啲咩雪糕先。呢度有好多都係韓國牌子嘅雪糕喎，譬如話 Melon 啊嗰啲咧，都可以喺香港買到。同埋呢個鯛魚燒雪糕都可以喺香港買到啊！呢個榴蓮我可以試下喎。嗱嗱聲買完嘢，又要講下一個行程啦。我哋善用咗呢4個鐘嘅時間咧，啱啱食完海鮮餐，然之後再去埋超級市場，而家嚟到龍橋，耶 ！Selfie 啊 Selfie 啊，耶！龍係咪咁嘅？之後我哋就去咗行夜市啦。因為而家啱啱開始落毛毛雨啊，所以啲店家咧都開始用啲簾遮翻佢哋嘅鋪頭啊。佢哋閂簾嘅方法咧係咁土炮，就係揾條繩揾手就咁扯咯。呢個今日我哋去咗呢個，係冇出名，聽聞好出名。好似都係嚟呢個。呢個位咧係好多人坐響呢啲地攤嗰度食嘢嘅喎，唔知食緊啲咩嘅咧？誒，呢度有雪糕啊！哦，手炒雪糕啊，炒雪糕。我平時喺 IG News 見得人哋捲雪糕多，現實睇真係好少。幾靚啊！揾膠。乾糖，哇，好凍啊！其實，老實講，我覺得幾好味嘅，因為佢係唔知點解好滑嘅嗰一種雪糕嚟嘅。咁我哋嗌咗士多啤梨味同埋芒果。最中意嗰啲。哎呀！揾咗一間鋪頭咧買佢嘅生果，但係好笑嘅係咧，因為生果係唔俾帶上船嘅，只有特定嘅生果先至可以帶，所以咧我哋買完之後就要即刻食晒佢。嚟一次，一言難盡。香嘅花生醬味。點解我聞到有苦瓜味嘅？苦瓜？不如你試先啦。吓？係咪辣㗎？睇得出地位嘅分別啦，好味嘅就為媽媽，唔好味嘅就為爸爸。要試下，一定要試下。係，我建議大家試下。你住扒？你點會食到啲酸辣番石榴啊？食唔到啊？一言難盡。俾錢咯。鹹鹹辣辣咁樣嘅喎，佢有少少花生醬，再配埋再辣。本身佢嘅酸，推唔推介？1到5有幾多個推介？梅粉好食啲。冇得咁樣比較。我唔中意食辣啊，小明可能中意。
我哋而家搭翻呢一架郵輪提供嘅 shuttle bus 去翻個郵輪嗰度呢，就完成今日嘅行程。誒，見到啦，哈路船，我們回來了。誒，我哋要準備定嗰啲嘢喎。返到郵輪，梗係又嚟返呢個位聽歌飲杯嘢 chill 下啦。由於篇幅嘅關係呢條片淨係可以介紹到頭2日嘅行程俾大家睇。嚟緊嗰3日，我會去埋剩低嘅一間免費餐廳食飯，參加咗佢哋嘅紅地氈晚會 poolside party， 同埋落咗船去下龍灣玩啊！有興趣嘅朋友仔記住 CLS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條片見啦〜